大家好，我係湯圓啊。好啦，今次咧就報告翻我哋上咗去封開擇麒麟里嘅過程啦。好開心啊！嗰日咧有幾位街坊真係好捱義氣啊，同我一齊傻。晨咁早咧6點半喺新區集合啦，咁跟住咧開車過嚟封開麒麟山。初來仲以為要開接近3個鐘，後尾咧攞咗正確嘅位置之後咧，定咗位之後咧，原來大概咧1個鐘頭40分鐘左右。咁再加埋停一停服務區咧，其實約莫2個鐘頭到啦，就由我哋肇慶新區開車過嚟麒麟山擇麒麟里啦。咁好好彩啊！今日嘅天氣係幾好㗎，係啊，仲擔心咧，之前仲擔心睇咩取消啊，因為嚟到呢度麒麟山咧驚落雨嘛。咁啊，今日天公造美，雖然熱少少，但係咧天晴啊，可以咧上山摘啦。呢啲咧就係麒麟里嘅樹，咁佢哋咧就包實佢㗎，係啦，因為驚俾蟲蛀，所以有個網包實佢。咁大家而家見到咧就係麒麟里啦，細細棵㗎，企都企唔到嘅嚇。咁咧就係啦。咁啊摘咗之後咧，有位街坊教我，原來咧揾塊布捽佢咧，捽到拎。抹完就咁嘅樣噶啦，呢個係大果喎。但係如果揀啲熟啲嘅咧，就會腍啲啦，腍身啲熟啲嘅咧，就汁就多啲，同埋冇咁酸嘅，係啦。如果怕酸嘅朋友咧，可以批咗陣皮，但係其實我覺得 OK 啊個酸度，同埋咧食完之後咧好啱呢個天時嘅，所有嘅水果咧真係因應時節，好啱依家時候食啊！點解啊？我覺得食完之後好開胃啊！啊，成個人咧，因為夏天冇乜胃口嘛，但係你食完佢之後咧，食1-2粒咧，會覺得好開胃啊，所以有啲消滯嘅作用啊。所以咧，無論咧都中唔中意食酸或者中唔中意食梨咧，我覺得都要咧支持下肇慶嘅特產啦，啊封開嘅麒麟梨啦，一季每年只有短短2-3個禮拜嘅果期。咁大家見到佢有份薄薄嘅，其實叫果粉啊，佢哋話。咁有果粉嘅麒麟果咧，係啊，麒麟梨咧先係新鮮啊！如果你冇咗呢啲果粉嘅麒麟梨咧，其實就唔新鮮啊！嚇咁大家咧唔好諗住哦，嗰盆薄薄係污糟，唔係啊，叫果粉啊！咁好啦，咁啊因為咧即係好早出門口啦，6點半咁，我都好似未瞓醒咁啊，所以揸車去嗰程咧。嚟封開嗰程就冇裝個 cam 啊，咁啊走嘅時候咧，我再裝翻個 cam 俾大家睇下咧。一路嚟上嚟呢個麒麟山嘅景觀啦嚇，同大家一齊眼睛去旅行，因為未必個個都會肯開車過嚟啦，遊下車河咁啊，同埋咧即係時間，譬如好似呢個禮拜咁又落雨啦，係咪啊？想過嚟咧都冇得過啦，係嘛？咁所以咧都拍俾大家睇咧，麒麟山係點嘅樣啊？啊段路係難唔難行啊？等大家得個知字。咁啊，我哋今次咧去呢個果園咧，就係有地膽阿蘭啊帶隊嘅，咁佢喺呢個果園咧嘅負責人啦，咁啊多謝佢帶我哋上去啦，佢係開住個電雞啊引領我哋上山嘅。咁而家走咧，我哋就識得落翻去啦。咁落去嘅時候咧，而家拍翻俾大家睇咧，上嚟嗰段路，我哋上到山頂啊，係山上面啦，最高嘅地方咧，去咗去個果園度睇啊、玩啊、影下相啊咁樣。咁啊，摘下梨啊，咁啊啲街坊咧揾到棵熟啲嘅，佢覺得啊，咁啊試過啲味都啱口味嘅，就喺嗰度就摘咗啲梨啦。好啦，我而家玩咗個零鐘到啦，1個鐘頭啦，咁啊走啦。咁而家落翻山，咁呢段山路咧，其實看似就唔係幾平整嘅，咁啊始終都係山路，但係咧其實都我覺得相對唔係話太崎嶇啦嚇，唔係太崎嶇，唔係真係好崎嶇嘅山路啦。咁你見咧其實佢都有規劃嘅，唔係完全得一架車行到嘅，同埋都今天咧，我哋今朝好早啦，基本上就冇車。而家落山咧，大概係10點零鐘左右啦，就開始有人上嚟啦。
咁唔驚嘅，慢慢行咯。咁係一段小路度啦。我哋全程我睇翻視頻咧，大概落翻山係20分鐘度啦。咁係一段短路，大概5分鐘路程，係好似呢啲咁嘅少少泥路啦。咁如果你話你真係好錫車嘅，少少花都唔中意嘅，咁就未必適合你揸車上嚟。但係你唔揸車咧，又上唔到嚟喎，因為佢咧係真係冇公交上嚟㗎，係需要大家自己揸車上嚟㗎，係啦。咁啊〜體驗下啲麒麟脷新鮮現摘，始終咧都係新鮮啲啦，係咪？同埋咧，你試過個口味啱你食，你先摘咁啊，最過癮啦。同埋咧，始終我哋住喺肇慶嘛，係咪？咁我哋都要咧名勝嘅地方去下。咁啊，封開咧有幾個名勝啊，第一就係麒麟脷啦，食嘅方面。第二咧就係大家應該聽過啦，杏花雞啊嘛，係咪啊？咁我聽佢哋講咧，就係因為杏花雞越嚟越少噶啦，咁要嚟到呢度咧本地先有得食。好啦，咁而家轉由山頂落翻嚟呢一段開始咧，就係石屎路嚟噶啦。咁全程都好似咁樣嘅靚仔啲嘅石屎啦，都相對安全嘅，慢慢行咯。咁而家開始下山啦。咁其實咧沿途咧阿小青帶隊啊嘛，咁佢都之前嚟過噶啦。我同啲街坊都係第一次上嚟。咁其實呢個麒麟山咧，我哋開翻去高速嘅時候望翻，其實得一邊咧係種呢個麒麟脷嘅啫，另一邊都冇嘅。咁所以咧都幾即係唔係個產量唔係話好多好多啊咁啊，所以都佢聽阿原主阿蘭講咧，佢就話咧基本上每年都賣晒嘅，係啊都可以買得晒。咁啊，大家可以欣賞下沿途咧都有好多見到種麒麟脷嘅。果園啦，唔同嘅地方啦，係啊，咁啊沿途落去，大家睇下個風景啦。咁啊，大家唔使擔心話好窄好窄，我初頭都擔心，哇夠唔夠過㗎？揸上去嘅時候，咁啊小青已經喺隔離講冇問題㗎，係啊2架車都過到啊，唔使擔心。咁我哋咧都話係咪㗎？咁窄邊度過到2架車啊？咁陣間咧就會咧真身體驗到啊！小青冇呃我哋嘅，係啦。咁啊，同埋即係佢哋即係有佢哋嘅一個秩序嘅，係啦，個智慧陣間你絕對可以體驗到啊！咁啊，好在啊小青地膽咧就帶路啦，坐喺我隔離啦，我負責揸啦。咁佢做我呢個導航員之外咧，就做我呢個定心針話俾我聽咧幾時要停啊，幾時唔使停啊，停喺邊度啊咁樣令到我咧好順利啦，唔使擔心咁樣咧，就輕輕鬆鬆咁就開咗上嚟噶啦。咁好啦，咁啊呢度亦都見到係另一個嘅麒麟脷果園嘅地方啦。你見到佢有個係啦，有個屋仔咁樣咧，通常就係佢哋喺山上面請咗啲阿姨，咁咧就摘啲果，咁啊去翻去呢個展示廳呢啲咁嘅屋仔裏邊咧，就去分啲果啦，大啲啊，細啲啊我有分大細果嘅，咁大果咧個價錢又唔同啲嘅，細啲嘅果咧又唔同啲嘅。咁今次我就同啲街坊咧就揀咗啲大果食啦，因為我記得幾年前小青請過我食㗎。點解我會咁想嚟咧？就係佢有一年請我食，哇！我一咬落去，哇！飆晒啲汁出嚟嘅，好爽啊！我未試過食啲咁爽咁多汁嘅梨啊！咁嗰次咧亦都係爽啦，多汁啦，飆出嚟㗎啲汁係好誇張㗎。咁今次佢可能你都叫早啊，可能再遲啲。會仲好啲。好啦，而家講到嚟呢度咧，就見到你眼我望我眼咧，對面咧係啦，就有架車想上嚟咯。咁小青頭先喺隔離啦，唔緊要，你行啦。佢嗰邊咧有位褪，佢會褪噶啦。咁我聽咗指示咧，就向前慢慢向前駛去。咁原來咧就有默契啦。原來我向前駛咧，佢就會褪後噶咯噃，係咪啊？大家小青冇我哋又話2架車可以過，咁我呢架車咧就係7人車嚟嘅，傳奇嘅7人車冇問題啊，順利過到。跟住第2架啦，又嚟，哇！前面仲有第3架，
咁咧慢慢開咯，足夠2架車嘅。咁頭先輕鬆過咗1架啦，咁依家再過埋第2架。喺嗱，小青咧手指指咁就係又話俾我聽咧，停低，佢過係嘛，佢夠過啦。咁跟住咧呢架大啲啦，小青都話夠㗎，唔使擔心佢夠過㗎。咁咧你唔喐就得㗎啦，叫我停低。咁呢架大車咧，亦都係咧慢慢咁樣好貼咁樣咧駛過咗我。咁我就停喺度唔喐啦。小青信啊，小青啊，佢哋睇位好叻㗎，佢睄一睄就知夠唔夠位咯。我哋咧可能咧就會仲擔心，哎呀夠唔夠啊？要擰嚟擰去，唔使啊，停低就得㗎啦。所以咧真係有個熟行呢啲路，或者咧真係眼利啲咧，我渣啊嘛。阿小青喺隔離咧指示下咧，哇冇問題啊，完全。咁我開咗啦，咁我哋後邊仲有個街坊，咁我哋就開慢啲睇下 O 唔 OK。咁佢哋阿小青冇問題啊，我哋佢都過到咧。呢架我哋架車7人車，再即係可能都從後邊嗰架車我哋街坊架車差唔多大啦。咁佢哋都過到嘅，話冇問題㗎啦，行啦咁樣。咁我哋又行咯喎。咁大家沿途可以睇下啦，我哋由山頂開翻落去。咁大概都開20分鐘啊，慢慢行咁樣。你睇下沿途左右兩邊，你都見到好多個白色嘅網包住啲麒麟梨嘅樹。咁啲樹咧唔高嘅，我哋入去嗰時咧就係需要咧阿蘭咧就會拉起個網啦，咁我哋就捐入去咯。咁捐到入去之後，其實都可以企到起身嘅。係啦，我諗70%度啦，半彎腰啦，有啲樹矮啲嘅話，咁所以喺摘麒麟梨其實就唔使話擒高擒低，反而係要烏低身。烏低身之後咧，咁入到去之後，你其實舉高手啊，或者隻手向下放咧，都會摘到麒麟梨噶啦。咁同埋好多梨咧熟到咧，佢自己都會跌落嚟，係啦。咁所以相對係容易摘啲嘅。不過咧，就可能即係棵樹，我哋要捐入去嗰下啦，係啊，就會即係如果大家做開運動應該冇問題。咁如果少做運動咧，咁可能覺得就會難啲啦。咁你知啦，我叫得湯圓梗係圓咕碌㗎啦。咁身重啦，咁對我嚟講捐入去都有啲難度。唉，真係要減肥。keep fit 好啦。今日算係幾好天啊！大家係咪啊？望到我哋都托賴，因為未嚟之前咧，都喺星期一再問小青去唔去得成㗎。咁小青咧拍板得㗎啦，照去啦。定咗612就612啦。睇過個天氣預報都可能會有雨，不過咧佢預計咧就話啲雨可能灑一灑就冇啦。點知我哋今日嗰日去咗咧612去咗嘅時候咧，完全冇雨，天朗氣清，係去到真係走啦返肇慶嗰陣時咧，先有毛毛雨，非常好，天公造美。哇！你睇下呢一個右邊係咪啊？好容易睇到，好容易就喺路邊就摘到啲麒麟梨啦。咁記住咧，麒麟梨個果皮白白地色嗰啲咧叫果粉係證明個水果係新鮮先至有啲果粉嘅。如果你喺街市或者超市買到一啲所謂嘅麒麟梨咧，佢冇啲果粉咧，真係唔新鮮啦嚇。同埋咧，小青都話可能有其他地方咧會種類似嘅梨，咁扮係麒麟梨都有嘅咁樣。絕對推介大家試下㗎，如果未食過。咁佢一盒盒賣嘅，一盒就講緊6斤。咁可能對於好多街坊嚟講，我得2個人喎，食幾都食唔晒喎，買一盒好難搞喎。咁我都有呢咁類似情況，不過唔驚嘅。咁我哋可以咧同啲街坊分享啊嘛，係咪？咁你可能預3個人咯，係啊，3個人夾份買一盒咁樣，咁3個人分，咁我就覺得份量就OK 啦，係啦，支持下肇慶嘅特產，肇慶封開特產。我成日都好中意支持肇慶嘅，因為我哋住喺度啊嘛。菠蘿我又去
跟住咧有前程村需要振興下，咁我哋又走去幫振興下買下蜜糖。咁今次嚟埋封開麒麟里，咁多謝小青啦，同埋阿蘭嘅帶路啦，同埋嘅安排，咁同埋幾位街坊一齊同我傻，仲有我屋企人啦，真係辛苦佢哋好早起身5點幾起身，咁6點半出門口。其實嗰日我都我一諗翻起嗰日，我都好似朦朦朧朧咁樣，係啦，咁完成咗一個好奇妙嘅旅程。好啦，我哋摘麒麟里咧就好順利嘅，係啦，咁都出咗身汗嘅。雖然話唔係好曬我哋去到係大概6點半開車，2個鐘頭到，咁大概都8點零9點啦上到去，係啦。咁嗰陣時都未係好曬，不過嗰日就冇乜風咁所以都熱嘅，係啦。咁大家都出咗身汗，咁但係食完個果啦，咁都肚餓嘅。咁我哋玩咗一陣咧，而家就落翻山啦。咁跟住咧喺山上面咧，其實我哋就諗住摘完麒麟里咧，都未有咩計劃做啲乜嘅。咁因為咧，我深信咧，阿蘭同阿小青會幫我哋安排。咁佢提議咗2樣嘢。一個咧，佢就話因為你哋去睇下嚿石有嚿好出名嘅石，或者咧去一個公園度睇下咁跟住咧再講咧就係話或者咧你哋想唔想買下雞蛋咁樣咁跟住咧其中一個街坊好食嘅嘢就啱啦，去買雞蛋啦，去買雞蛋啦咁樣。咁咧，咁跟住佢哋就話好啦，咁我睇下問下你安排下，睇下有冇雞蛋買啦咁樣。咁打電話問咗個雞欄個雞欄主原主，咁佢就話有嘅，不過唔多。咁話叫我哋過去。咁於是乎咧，我哋就而家咧就揸車落翻山，去一去洗手間先。咁跟住再搭開大概10分鐘車咧，就去個雞場嗰度啦。哇！唔去又自可，一去陣間咧，我先發現哇，原來可以係咁 amazing 嘅，啲雞係好靚好靚噶，真係，同埋咧好可愛。原來養雞嘅地方咧係唔熱嘅，大家知唔知原來養雞嘅地方係唔熱嘅，係涼浸浸嘅。咁陣間咧，希望咧大家再睇耐啲。而家10零分鐘。啱啱睇完我哋點樣摘麒麟里啦，啲麒麟里個麒麟樹係點嘅樣，我哋點樣由山上面開車落嚟。如果第日大家有興趣過嚟封開麒麟山呢度直接親身買一啲麒麟里，或者想摘麒麟里咧，就好似我咁樣啦，揸上山咁樣，係啦，去揾你熟悉嘅莊園，或者揾翻我哋揾下小青佢都可以幫大家買到嘅。陣間會俾佢電話你咁你可以咧去，或者直接咧話攞阿蘭嗰個上翻阿蘭嗰個位置嗰度買都得嘅到時你聯絡小青，咁佢會同你安排同你講噶啦。咁所以咧都拍俾大家睇咧上去嗰個情況，等大家心中有數嘛，係啦。因為我真係睇過咧，唔係好多人真係拍過呢啲上去封開麒麟山嗰度摘麒麟里係啊，我覺得呢啲值得去下嘅，係啊。咁所以都拍俾大家分享下。咁其實呢啲旅程咧，就我成日覺得可一不可再嘅，係啊。今天我哋去咗。今天我哋食嗰個麒麟里嘅味道，今天我哋去呢個麒麟山就係麒麟里呢一排人，我呢班朋友啦，係今年係咁嘅心情，今年係咁嘅樣子，下年或者下一次可能已經唔同噶啦，所以好多時都會珍惜係啊，所以我非常都感恩今次可以成行啦。咁多謝鄭生鄭太一早都表示話有興趣，咁因為有佢哋話有興趣，咁就推動我更加會積極搞呢個活動啦，同埋自己都去參加啦。因為上年小青就自己同啲朋友嚟咗玩，咁嗰次我就唔得閒，咁今年我得閒啦，咁所以咧一早就同小青講，喂，今年你去預埋我我想去
咁亦都想睇下同街坊一齊去玩下，應該係幾特別嘅。咁足之呢，我覺得今次不過不失啦，希望都有一齊去嘅街坊覺得都收貨啦。好啦，呢個就係麒麟梨㗎啦。咁有需要訂購嘅朋友呢，可以揾阿小青啦。好啦，眨下眼嚟到雞場啦喎，大家陪我行埋落去。周圍揾佢要搬去入面嗰啲生啊！呢隻應該都可能喺度生緊啊！即係踎喺度嗰啲應該係生。綁住佢，綁住佢。係啊，有時生得幾餅？有時間，哇，正！攞住，幾隻添啊！嗰啲揾下啲有。呢條初生蛋咯，係啊，細隻啊嘛。係啊，細隻。呢蛋咪靚咯。影下小青。係細隻啲㗎真係。哇，好！係咯，啲蛋個咁細隻嘅。真正初生蛋，可遇不可求。好啦，多謝雞場裏邊嗰個場主啊，多謝佢呢，真係現摘嗰啲初生蛋俾我哋啊！即係周圍去揾，周圍去行，去睇下邊度有啱啱生出嚟啲雞生出嚟嘅蛋呢，就拎俾我哋。多謝佢，多謝晒，亦都多謝晒阿蘭啦。冇去阿蘭嘅安排嘅面子呢，我哋真係絕對不能咁樣走入嚟啲雞場嗰度玩下啲雞啊，睇下佢哋，哇，超級可愛同埋好震撼啦！幾千隻雞，喺雞多過人嘅情況下，真係好 amazing。咁真真正正嘅初生蛋啊，現摘㗎嚇，大家就唔會擔心啊。咁食落去真係好滑嘅，特別啲滑嘅，係啦，非常之滑，營養非常之豐富。聽哭散色好療愈，新區生活好寫意，同園帶你遊新區。好多謝晒小青、阿蘭、我嘅屋企人同埋街坊一齊同我哋去玩。